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Jeff 同大家去繼續玩呢一個 Minecraft 嘅解謎遊戲啊。冇錯，咁我哋睇下今日玩咩先。其實呢，今日就玩揀呢個啦，為了零用錢啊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有咩玩啦。OK，好，其實我都未玩過噶今集。好，休閒劇情一，規則又係嗰啲嘢啦。OK， 咁就 OK，搞掂。睇完，佢話某一天嘅早晨，外面有一陣聲音，大早晨，出面嘈咩啊？唔好再嘈啦。佢話，突然手機就響起啦。主角就話：你係邊位啊？佢話：啊，阿媽，喂，小記你起身啊！喂，我有嘢交代你啊。佢話：有咩事啊？唔通又有便宜貨？跟住就話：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更好的，我們家有一條商店街。跟住就話：你話你確定冇睇錯噶？就咁樣講咗一堆廢話啦。跟住就話：我家旁邊有一條商店街，商店街有冇特惠品？跟住就話：我最近壓力太大，你自己去買啦。跟住你確定你唔去？跟住啦，呢排超攰啊！咁樣佢話：你幫我買就俾你零用錢啦。哦，好啊，我即刻幫你買咁樣。跟住就為咗零用錢，為了買到正版嘅 Minecraft，一掉出去啦。母親唔好忘記出門鎖匙要帶啊。跟住就話：哦，好啦，為咗零用錢而出動。呢度有嘢係冇嘅。OK， 中計。OK， 咁呢度呢就應該冇乜特別啦，因為佢成間房呢，佢道門已經開咗俾你噶啦本身。咁呢就呢度冇乜特別啦。咁我話外出去啦，冇乜特別。哇哦！呢度咩嚟噶？請問拿走書，我確保一次先。OK， 攞得晒即係同一款呢。冇穿到畫。OK， 呢度書都係攞埋啲書先。懷念呢張係一張小地圖嚟嘅，只真係好少嘅地圖啊。咁呢就呢度發生咩事啊？哦，穿入去。好，我等先入嚟啊。咦？因為小插曲一同埋壓力板啊，好嘢，攞到書一堆。OK， 咁啊唔好搞啦。咁咪睇下先，就話哎呀，用個書都先好，完全唔記得咗啊。跟住係一張唔擅長整理嘅人。OK， 呢度應該穿唔過個，係啦。咁即係話得個位穿得過啫。哦，入咗嚟啦。哇，好大啊，超大呢度。其實呢個作者係咪真係玩嘢？咁使擺咁多個箱啊！隱蔽中嘅隱蔽，哇！遺失嘅書架 ，OK， 一個成就。其實我想講真係，其實唔係呢度揾成就嘅，係咪？其實呢度唔係咩嘅，係咪？因為冇理由咁隱蔽之中再要揾嘢嘅，太誇張啦，太難啦。基本上冇乜人可以做到。應該我估啊，我就忽略咁睇過啦。呢度已經冇成就噶啦，咁我哋走啦。呢度應該冇啦，係遺失書架變嘅遺失書架。哇 ！OK， 呢度放低。OK， 落街啦，只可以。哇！呢度喺邊度？何等地方？有箱嘅。咩嚟噶？休閒小插曲二，同埋呢個前往壓力板啊，唔係呢個壓力板前往書房，麵包一堆，唔知有咩用？呢張紙係咩噶？請勿拿走。OK， 呢度穿唔過啦，咁薄應該睇到啦。呢度咁薄，應該穿唔過。OK， 咁咪揭下啲熔爐先，睇下有冇咩特別嘢啊。係冇嘅，冇嘅。呢度有一個咩嚟噶？成就新鮮水果啊！好嘢，又多一個成就啦。咁啊，而家有2個成就，好嘢。咁又繼續啊？呢度冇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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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未揭，點解會冇嘢 ？OK， 咁就揭晒啦，冇乜特別。仲有一個冇晒 ，OK， 搞掂，冇咁快揭晒，好輕鬆。OK， 咁就應該呢度已經冇乜嘢啦，係咪？呢度係咩意思啊？係咪箱係有箱？算啦，唔理啦。OK， 咁我哋走啦，離開呢間小廚房。好，踢踏踢踏，
哇，咁靚呢度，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呢個噴泉幾靚，我中意呢種噴泉，但一直都唔識整，有冇人可以教下我？OK， 咁我哋周圍當咗先啊。呢度應該咧就哎呀，咦，上面上唔上得去？唔得嘅。OK， 咁算啦。我冇嘢。哇，好多嘢啊！ OK， 咁啊呢度應該都冇乜特別啦吓。呢度呢？呢度咁奇怪嘅，點解個設計？佢個本身嘅設計係咁嘅，咁神奇嘅。點解呢嚿係咩嚟噶？好神奇喎呢嚿嘢，成件事我覺得好古怪。呢個呢度廚房入邊嘅。OK， 咁睇嚟都冇乜特別啦，咁我哋走啦。哇！因為劇情2同埋一塊壓力板填和 F1。一樓，跟住就話走到客廳，突然又響起，佢話劉伯偉係咪小記啊？好耐冇聯絡啦。跟住就話有一陣子啦，有一件事想你幫忙咩啊？跟住就話冇嘢啦，咁樣有咩事啊？都係家人不時之需咁謙虛啊。跟住話你確定要幫呢個忙？佢話人哋老伯你邊度？跟住就話哎呀又要借錢啊，係咪啊？做咩啫？我都唔知佢做乜，佢都未講。算啦，佢唔講就算啦。呢個箱。係咪開得嘅？呢度啲玫瑰喂，咩料啊？送咗玫瑰俾我，聖州嚟噶？做咩咁樣啊 ？OK， 前往 F1，呢個係咩嚟噶？呢一格係冇嘢嘅。OK， 咁咪哇係部嗰啲子彈 lift， 出哦，我攝咗邊啊？哎呀，咁樣到啦，好嘅，翻到嚟啦。哇！呢部 lift 都幾有設計喎，幾得意喎。好啦，入翻去先。好，我翻嚟啦。呢部自彈 lift 啦，冇乜特別。呢度入邊亦都冇咩嘢。OK， 咁點解啲木個組織咪唔夠木用啊？所以搞到咁核突嘅，點解整到？呢度做咩？點解有個空箱吉箱？唔知點解啊！成件事好詭秘。呢個有咩嚟噶？咩嚟噶？呢啲咁核突嘅，對唔住啊作者，因為我完全 get 唔到你想搞啲咩，係啦，完全都唔需要，我都完全唔知你喺度做緊啲乜嘢，唔好意思。呢度有個箱，呢個係劇情3同埋呢個前往出去啦，而家終於到。又話回想以前我還細嘅時候，老爸都喺度專心研究，但係佢已經咁樣嘟。唉，多啲關心自己家人，多謝你啊，作者，你教識我好多嘢。OK， 咁我哋呢，就呢度冇嘢啦，係咪？冇嘢啦呢度 OK， 咁呢度都冇嘢噶啦，應該咁神奇嘅？呢塊係何等版？去邊？呢度唔係嘅，原來被騙了。完全被騙了，係冇嘢嘅喺度。OK， 咁我哋就出去啦，走啦。跟住就話 OK， 前往屋企門口呢度應該係啦。好，出到去啦。呢個唔係門口嘅咩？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噶？點解有個烽火台喺度嘅？咩料啊？咦，呢度有個暗角啊！前往新商城揾到壓力板，好嘢。呢度冇嘢啦，呢度應該都冇嘢噶啦。呢個係咩嚟噶？廁所啊 ？OK， 咁呢個係咩嚟噶？呢個咁樣有咩用啊？冇用嘅。OK， 咁睇嚟呢度已經冇嘢啦。好，出去係我入翻嚟嘅，原來哇好神奇啊！咁就 OK 係啦。一環小劇情4同埋呢個購物清單。Oh my god， 咁多路嘅點解？哇，真係好熱鬧啊！咁樣話好多便宜貨啊。OK， 跟住就話買呢啲嘢。OK， 我唔睇啦。咁我收埋啲書先吓。咁預計佢應該會有好多嘢噶。既然佢仲有咁長嘅地圖，原來都唔係短啦。我可能記錯咗係另外一個啦。咁就其實都唔短啊呢樣嘢吓。成件事都幾長啊呢個地圖。咁就個作者都幾用心咁去整啊吓。咁就多謝佢。OK， 好啦，就係咁樣，咁我哋就開始啦，繼續去購物。
唉，珠寶店六福珠寶。OK， 咁睇下呢度係乜嘢先？咩嚟㗎呢個？哦，翻屋企嘅呢個係。OK， 誒呢度，珠寶店鎖匙 ，yes， 攞到啦！珠寶店呢度。OK， 又哇，珠寶店點解變咗種植店啊？穿牆，咦冇得穿嘅。哇，好多啊！好多呢啲釀造台，係咪想講係嗰啲燒鑽石嗰啲？呢度真係穿唔過，唔得喎。OK， 作者嘅對話。OK， 就話哦，忽然江南啊，叫話我咩話我要買寶石，叫話呢邊請啊。跟住就話點解要揀佢點解要緊張？咁就揀佢50頁。呀，好到啦，因為價錢太離譜啦，呢個價錢不如幫屋企起個泳池，上下有雙。見到你啦，咩啊 ？What？ 空空如也 ？What the hell？ 搞錯啊！竟然中嗰啲咁嘅計，翡翠綠寶石會打劫咁啊！搞到呢啲嘢唔要啦，因為除咗成就之外，翡翠綠寶石 yes 攞到入手啊！咦？喲閃下嘅，攞到冇啦。OK， 我想打劫你，其實而家冇人喺度啊嘛，咁啊不如偷晒啲嘢咧。不過我諗我唔夠位擺，算啦，偷咗佢。藍寶石攞到，綠寶石攞到，好嘢。金粉攞埋，紅寶石攞埋，打劫你啊！咁貴啊嘛？你賺到唔少啦，今次打劫都冇乜所謂啦，係咪？阿謙寫，阿謙係咪嗰個偽李石 ？Yes， 攞晒佢哋，偷晒你哋，哼！價錢咁貴啊嘛，偷晒打劫啊而家。OK。咁我哋打劫完之後呢，就打到呢間嘢一毫子都唔值啦，而家咁我哋就走啦。走啦！而家我哋攞到花店嘅鎖匙咁啊，開店開鋪。OK， 哇！呢間花店點解咁恐怖嘅？呢度有咩？武器店嘅鎖匙咁就走得啦，其實。但我確保一次先，又要 check 川華啦。唔知點解呢？而家好興川華啊，唔係，其實不嬲都興嘅，而家更流行。見到佢啦，揸少少，得啦。艷香向日葵，好似我記得係買嘅嘢嚟嘅。其實而家先開始對話 ，OK？ 我睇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佢話有一個故事牌，故事牌上面寫住：本店剛開幕，良心價，你俾多少我就賣幾多。跟住就話：哦，好嘢，好過頭先我間鑽石店，我間死人鑽石店，呃人，抵俾人打劫。好，走。武器店嘅鎖匙啊，係咪呢度？哇，正啊 ，Diamond Sword。中意，哇咁黑嘅，個恐怖喺度陰沉喎，成件事唔會太恐怖啊！有冇開燈噶喂？冇燈噶，咁恐怖嘅呢間武器店咩料啊？我真係冇燈開噶，喂太誇張啦係嘛？呢度搵到啦，寵物店嘅鎖匙，喂會唔會太黑喺度？咩料啫？點啊？喂穿入去，咁神奇嘅？佢呢箱要唔頂實，有乜開燈啫？喂，冇燈開嘅喺度，冇燈喺度，哦唔喺度，哇咁樣好好多，黐線嘅頭先，黑到咁樣點睇啊？攞把藍寶刀先，立走佢先，好就要呢把。哎呀，係呢度冇得攞嘅，對唔住，放翻上去啦，應該冇怪嘅，我不如擺翻位啊。OK， 搞掂。與店員嘅對話又係對話啦。佢就話有咩要買啊？佢話呢把最適合你。佢話我唔係要嚟買。跟住就話好啦，冇人買呢把刀啦，勇者比長刀買啦咁樣就話。跟住就話啱埋係咪啊？除草刀。跟住就吓呢邊攞啦係咪？台資地圖必寫保險地圖。呢個箱咦開到嘅？開到嘅箱竟然有一個。OK。超大除草刀，其實我而家暫時每一個店鋪呢都揾到一粒一樣媽媽叫我買嘢，咁我應該啱噶啦。OK， 仲有呢度要川華啦，記得。boom boom boom，
冇出去，可冇得出佢噶？哦，呢度，被丟棄嘅馬甲啊，馬海啊，唔識讀，算啦，呢啲應該冇用噶啦。OK， 哇，竟然收埋下咁嘅嘢，點解要丟棄佢？點解要丟棄佢？呢個咩鎖匙啊？寵物店啊呢個，Creeper 店，一班 Creeper 蛋呢度啊，嚇人嘅嚟。呢個係漏斗，係冇嘢嘅三個都真係。係時候俾我穿馬啦啩？唔係啱啱穿完，不過仲有人想穿。呢回冇嘢嘅，寵物店咁求其。上皮小綿羊 yes 有啦。呢個應該唔係嘅，呢個應該係跌咗出嚟，所以我所以唔要啦，慳位。就食物店嘅鎖匙，好走得。冇嘢嘅。冇地話嘅呢間鋪，自助式，全自助式。我唔喺度。下面我見到箱底有商波，等陣先啊！歡迎光臨，跟住就話呢個小黑人好開啊，咩？呢個小羊說什麼啊？咩？小羊你到底要咩啊？咩？奔羊，跟住啊，奔人類瞓緊覺，完全 get 唔到想講咩。佢又係冇嘢。喂，箱底有箱嗰啲全部昆水噶。第一次又空空如也，第二次完全唔俾嘢，完全唔俾反應嗰條。佢唔掂啊！呢個就這咁衰嘅，點可以咁噶？咁難先揾到。OK， 噔噔噔，好嘢啦，好嘢啦。呢度咁離奇嘅，應該又係箱底有箱。唔係呢個，唔係喎，呢個磚嚟噶定咩嚟噶？咁神奇嘅呢個咩嚟噶？有古怪，等陣先搞。哇，好肚餓啊！佢話又係一個小鬼。你係邊位啊？跟住就話我咪大名鼎鼎嘅 Minecraft 入面最勁嘅料理王咯。佢話可唔可以有簽名啊？跟住就可以先嘗嘗我嘅蛋糕，就幫你簽名吓，仲有得食添啊！幫人簽名。OK， 呢度開冇嘢嘅，撳完呢個掣有咩嘢？有啦啩？都冇。呢個呢？呢個係咩嚟噶？其實哇！呢招真係絕到你啊！哇！黐線咁犀利嘅呢招，哇！有個 trap door 喺度喎，有個 trap door 喺度喎，好似喎。如果佢換晒成個商鋪啲木，我真係認唔到咯。我想講高明嘅技術，好讚，好抵讚，絕對一讚。Hello， 你就係料理王，做乜咁核突嘅你？多謝啦，唔理啦。呢幅畫冇乜嘢，呢個亦都唔知係咩掣嚟噶。呢度係冇嘢嘅咩？真係冇嘢咩？呢度真係冇嘢喎！呢度 OK， 咁我哋開個掣，真係冇嘢，係真係冇嘢，咁算啦。OK， 我哋走啦。咁我係橫掂攞一套起司蛋糕，噴咗出嚟，哇！好想快攞啫，如果唔係呢，就 miss 咗，咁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最後一間店啦，圖書館 Mission Impossible， 哇！最唔知就係啲書架亂到爆，亂到不堪嘅書架。蝙蝠先生你好嘛？我大概了解到呢個圖書館嘅結構啦，就係咁樣，冇錯。雷特大冒險，我同小就對科學好有興趣，喺爸媽嘅支持下，逐漸變成對科學了解亦都越嚟越多。休閒娛樂吧咁就睇完噶啦本書。呢本咩爛書啊？全部升格，走啦，扯啦，再唔走呢，就死啦！好恐怖啊！間圖書館，快啲走啊！後翻母親呢度咁神奇嘅呢度暗角，拉你暗角咩嚟噶？呢度係邊度嚟噶？呢度咁神奇嘅呢啲位置咩地方嚟噶？不過算啦，係啦，我哋翻去啦，商店街再見啦，不輸，走啦，拜拜。哇，翻嚟啦，應該贏啦啩？咁都未贏。OK，睇下先，完結同埋呢個出去逛 OK， 即係出去逛商店街。冇錯，翻嚟啦，終於久等啦。跟住話唔使用咁恐怖嘅語氣啊嘛。好啦，交俾你。跟住就當然都買好了。咁點啊？跟住話乜錯都係寶石貴到嚇死人啦。唔係點叫寶石呢？咁樣佢話我零用錢呢，係啦，歸你嘅零用錢時，爸爸先借嗰部用咩話？好吧，仲係唔改嘅，亂翻。
嘅錢。好啦，劇中多謝你啊，多謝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先，咩嚟㗎呢個成就列表？咩嚟㗎？都冇嘢。喂，我點知要擺咩成就喺上面啊？哦，我知啦，呢個成就失落嘅書架，等等下，呢個咁樣，就算呢5樣嘢係咩嚟㗎？喂，有筆喎喂。母親交代物品有5樣應該，起司蛋糕啦，呢個就係削皮小綿羊，呢個被丟棄唔係，呢個先係1個，呢個2個，跟住就超大除草刀啦，葉向日葵啦，同埋呢個點讀啊？翠綠嘅寶石係啦。咦，有2樣嘢咩？仲有一樣係咩啊？仲有一樣嘢係咩啊？哦，洛費特大冒險呢個。其成就呢度有咁多嘅喂，邊有咁多個啊？冇可能有咁多個嘅，一定係睇錯咗啫。嗱，呢度1個咯，爭個成就，喂，邊度啊？啲成就係，如果大家知道嘅呢，希望大家話俾我知啦吓。好啦，咁我哋跳落去睇下有咩玩啦。落到去啦，呢度可能話唔定都有個成就呢，係咪？呢個係咁型啊！呢度好型喎呢個，我想睇下呢個紅石磚係咩嚟㗎？不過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輕鬆鬆咁完結咗呢個地圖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有任何筆嘅話呢，歡迎唔係筆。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呢，歡迎問我係啦。咁我盡量我識嘅都會解答你哋嘅。咁就如果中意呢段片就撳個 like，唔中意都唔緊要㗎。咁就唔好咁 dislike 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再有咩想問嘅話呢，我歡迎大家問嘅，係啦。咁就記得中意呢段片就訂閱呢個頻道啦。拜拜。